大家好，我叫阿希啦。咁今日咧就第一次拍片嘅。咁今日咧就玩呢個 Minecraft 嗱，就今日就玩呢個叫咩啊？Spaceship 屌，總之一架識飛嘅嘢啦。呢個 mod 嚟嘅。咁咧我再點咧就會擺下低。如果你哋想 down 嚟玩，就喺下低 down啦。嗱，而家入去先。哇！嗱呢個咧就我之前砌咗噶啦。嗱，呢度落去，呢架就嗰架嘢啦。呢個就係呢個駕駛艙啊！屌，架嘢咧就可以飛起身嘅，就棘住。架嘢棘住咧，咁我咧新砌嗰架算啦。好啦，咁就喺呢度開始啦。首先咧，要砌一架飛船。屌，我諗入飛，就要咧有以下幾樣嘢啦。嗱，一啲磚啊，咩磚都得。咁攞呢個黃金啦，跟住要啲呢啲啊。氫氣球啊，即就攞幾隻啦，跟住咧，要攞啲咁你唔好嘈嘅，你老跟住咧要攞啲呢個 HELM 啊，其實我都唔知係咩嚟嘅，不過攞咗先啦。跟住仲要攞呢嚿同呢嚿，其實呢兩嚿好似係要唔要冇所謂嘅，同埋攞張凳。跟住點砌咧？首先咧，砌個樣出嚟。跟住咧就點你要跟住咧。就放呢個，呢個好似係控制器咁嘅嘢，你鎖住啊！跟住放張凳，跟住咧，跟住仲要放呢兩嚿嘢喺側邊啦。嗱，兩嚿唔同嘅，雖然好似嘅，跟住咧，嗱咁樣咧就會係架船嚟嘅。咁樣去當下船行啦，係唔會沉嘅，好似係，嗱係啊，唔會沉嘅架嘢。跟住咧，撳呢個等於粒掣咧，就將佢擺翻正，即係等於落船。跟住咧，點樣整飛船咧？就呢個 air balloon 啊，呢個就係氣球。好似話咧，氣球一定要係佔架船嘅1%，先飛得起啊！嗱，咁好粗略咁整一整。我諗咁樣應該得㗎啦。跟住咧，上翻船啦，即係撳 X 起飛，嗱係啊，飛咗起身啦。跟住咧，撳翻2色角，咁而家周圍飛下先啦。架嘢咧可以揸得好快嘅，撞到唔會爛嘅。而家咁，我自己原本嗰架咧，我就攞唔翻落嚟，不過咧。就用咗好多時間睇，就俾你睇入邊有咩啦。
首先咧呢度嘅咧就做樓梯上落嘅，跟住有道門可以入去，跟住飲嘢啦，跟住樓上仲有一層嘅，咩都冇。跟住咧，你中意咧，可以架船上面咧放啲箱啊，放啲床啊，咁樣啦，就可以瞓覺。嗱，就係咁啦。跟住咧，架船有時咧，你架船咧，你咧，你隔離譬如好似而家咁冇晒位咧，你一上船咧，等等，嗱冇晒位咧，你一上船咧，跟住你一落船咧，就好似咁噶啦，跟住喐下，就棘咗喺度，你打爆佢，就會變得好麻煩，或者封實晒。一落船，我屌，知名會唔會跌㗎？嗱，一落船咧就跌咗落去。如果係呢個 survival mode，咁呢個 mod 咧就係大致上係咁啦。跟住咧，除咗咁咧，都冇其他特別嘢玩嘅啦。嗱係喎，同埋一點咧就係架船咧，如果棘實咗一個位咧，即係你點打都打唔到，你行都向前嘅，我係咁撳前又行唔到，跟住咧就會咁樣棘住我，有北咯其實劈唔爛。咁呢個 mod 咧就大致上係咁啦。呢架咧係點講咧？水陸兩用啊！你冇放嗰啲咩氣球咧，咩 air balloon，跟住咧就點講啊？就冇放氣球咧，你喺水度行咧，就好似架船咁噶啦。有放氣球咧，你都可以喺水度行，不過你撳 H 咧就飛起，撳翻2 check 咧就落翻地。咁啊，都冇乜其他喎。同埋咧，呢啲氣球咧係好多唔同顏色，因為好似係用羊毛同埋條繩合嘅呢啲氣球。係咯，就係咁啦。今集就嚟到呢度啦，好啦，拜拜。